Hey, I'm Bowie. I know. I'm so happy you watched my video. I'm so excited. What are you gonna talk about today? Today I'm going to show you how to return the SOS in convenience store. 喺上一條 video 我都有講過，我有一對鞋呢同埋一條裙呢係想退咗佢嘅。咁今日呢，我就會分享一下呢我點樣退啦。咁首先呢，你就會去到呢個網頁嘅。咁呢個網址呢，我就會放喺下邊嘅。咁你去到呢個 page 之後呢，你就按 Get Started 啦。之後呢，就入去填晒一啲呢有打星星嘅欄位啦。Country 嗰度你就揀香港。之後碌落下邊呢，就填翻晒有打星星嘅欄位啦。Item code 呢，你就可以喺 Return Form 嗰度揾到嘅。咁仲有價錢啦、數量啦，同埋點解你要退，咁你就求其揀一個啦，可能係唔啱喎，或者同張圖唔啱咁樣啦。如果呢你有多一件呢，你就按一個加號，再繼續填落去啦。咁我而家示範就填一件啦，之後就按 Next 啦。之後你會見到呢個 free 隔離有一個圓形，你就 click 一 click 佢，然後你喺下邊呢就揀你想退貨嘅地址啦。咁呢我係上環落船嘅，咁我就揀喺順德中心嗰度嘅 7 啦。但係呢後尾我發覺原來呢，我就算揀乜嘢呢，我之後 print 出呢張 form 呢，佢上面嗰個地址呢都係同一個嚟嘅，所以我覺得其實揀邊個都一樣。咁我就用咗個好核突嘅膠袋呢，咁上面就黐咗呢一張 form 啦。pack 好晒你要退嘅貨啦，同埋一張 return form。return form 係你寄嚟嗰陣呢，連埋你啲貨一齊夾埋過嚟嘅，咁你記得放埋落去啦。咁之後呢，我就出發去香港啦。上船之前呢，就有 M 記買個早餐先。原來碼頭個 M 記呢，仲有脆辣雞腿包嘅，其他澳門嘅麥當勞好似冇晒啦。咁呢包都未食完呢，已經到咗香港啦。之後就照住之前填嗰個地址呢，去揾呢間 7 啦。係咩？樓下的士站嗰度有間7。哦，唔喺呢度。原來唔係間 7都可以退貨㗎，所以呢，記得要去的士站嗰層嗰間7。之後發現呢，有一份呢係未粘嗰張 form 嘅，所以呢，我就帶埋膠剪膠紙即場粘啦。係咪好醒呢？藍色嗰個袋呢係我嘅，咁呢啱啱粘嗰份呢就係我屋企人嘅。記得呢，如果係同一個 order 呢，你裝埋同一個袋就得噶啦。之後你就攞住呢兩份嘢呢，俾嗰個叔叔呢嘟嗰個巴曲，咁佢就會俾張 receipt 你噶啦。可以啊，我係咪有紙物啊？有 OK 噶啦，都可以啊，攞咗2張 receipt。記得呢張 receipt 呢，要等到你真係收到錢嗰一日呢，你先好抌咗佢喎。個貨嗌6月10號退嘅，咁我6月13號呢已經收到一個 email 啦，就係已經去緊 ASOS 啦。而喺6月21號呢，我又收到 ASOS 寄嚟嘅 refund confirmation， 咁我入邊呢就會寫明今次會 refund 幾多錢啦。今次呢一個 refund 呢，我係完全唔使俾手續費嘅，真係好好效率。雖然佢上面寫住5至10個工作日先會入落戶口，但係我係第2日6月22號啲錢已經入咗戶口啦。希望呢個分享可以幫到一啲想退貨嘅朋友啦。我亦都希望 ASOS 呢可以喺澳門開個站，咁我就唔使過香港啦。By the way, have you already subscribed my channel? Yes, I have. Really? Yes, I watched your videos every week. They are the best. Thanks for watching. I hope you enjoy this tutorial and don't forget to subscribe.